台灣網友嘅養鼠方法好高標準，有咩秘訣令倉鼠長壽呢？香港網友嘅鼠鼠屠肉有神操作，到底係啲咩秘技呢？睇下今集就會知道噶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上一條影片我哋介紹倉鼠年齡，多謝各位網友回覆你哋最長命嘅倉鼠係幾多歲。我哋喺留言入面揀咗2隻倉鼠，準備喺今集介紹俾大家認識。佢哋雖然一隻住喺台灣，一隻住喺香港，但係2隻都同樣係2歲5個月大嘅倉鼠伯伯。我哋今日就嚟睇下佢哋2隻鼠伯伯有咩得意嘢，同埋睇下佢哋有咩長壽秘訣啦。好多人都怕睇住寵物變老，如果你有養寵物嘅話，你又驚唔驚睇住佢變老呢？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哋驚唔驚啊？我哋會睇噶。去片第一位主角就係台灣嘅黃金鼠伯伯花生啦。當年花生細隻，活潑又搶眼，喺寵物店一眼就俘虜咗佢爸爸媽媽嘅心啦。咁多年以嚟，花生一直都係佢哋嘅小明星。花生嘅性格可以用4個字嚟形容，就係傲嬌王子啦。佢最中意食豆腐乾同埋小饅頭，但係如果你遞食物俾佢遞得唔夠快，佢會即刻傲嬌掉頭走人。呢種性格真係好可愛又搞笑啊！喺放風嘅時候，如果玩夠，花生就會爬上爸爸媽媽嘅腳，意思即係我要翻屋企跑跑輪啦。細個嗰陣，媽媽同佢清潔身體，佢堅持要喺屬於佢嘅床仔上面清潔，仲試過清潔到一半就瞓着咗，真係好治癒噶。最特別嘅係花生對音樂同聲音都好有 sense， 爸爸媽媽唱歌佢會認真聽歌仔，一叫佢個名佢就會即刻飛奔出嚟放風，好識聽人講嘢噶。但係花生由細個開始就體質比較弱，容易過敏打乞嗤，之後又出現膽結石。不過主人嘅細心護理令佢撐過一關又一關。第一，主人每個月會長途跋涉坐2個鐘車帶花生覆診，風雨不改。第二，屋企24小時開住暖氣或者冷氣，另外仲長年開住抽濕機同空氣清新機，精準控制溫度24至26度，濕度45至65%。第三，主人嚴格控制飲食，連1粒瓜子都唔俾佢食噶，仲定期餵魚油補充營養。第四，主人絕對唔會打擾倉鼠瞓覺，每日仔細觀察鼠鼠嘅變化。花生今日年老有病都仲可以咁堅強，真係完全係靠住主人嘅細心同埋堅定嘅愛噶。等我用普通話祝福下台灣嘅花生啦，花生你很棒，你在台灣要一直幸福，一直健康哦。跟住出場嘅就係香港熊仔鼠伯伯嘅代表波波啦。主人係喺一間 IG 寵物店度見到波波噶，主人本來係想買個籠，點知遇上咗呢位從來都唔會咬人嘅乖鼠鼠，但係結果帶咗波波翻屋企之後，居然咬爆咗小主人2次啊！雖然係咁，但係一齊生活咗之後，慢慢證明咗波波其實真係超溫順噶。波波放風嗰陣永遠小心翼翼，就算喺高位，例如窗台、梳化，都會聞下試探下先落嚟，真係超級安全噶。不過戲肉嚟啦，當主人屋企多咗隻新鼠粒粒之後，波波就變身屠肉高手啦！波波屠肉嘅神操作就係推小屋到圍欄邊，再爬上屋頂，跟住完美翻牆成功。你睇下佢幾聰明。但係波波試過因為半夜咬籠頂，唔小心咬歪咗隻牙，後來仲自己甩埋牙添，真係陰公鼠啦。另外，波波嘅鼠生仲超有儀式感，主人幫佢安排咗特別嘅造型拍攝，例如浸溫泉、糖果世界同埋坐熱氣球等等。2歲生日嗰陣，主人仲搞咗個籃球主題嘅 party， 仲有蛋糕同埋波波打籃球嘅插畫陪伴添。呢位香港主人嘅用心程度，一樣值得俾100個 like 佢噶。至於波波嘅長壽秘密又係啲咩呢？就係波波好自律噶。波波唔會暴食，好似人類咁樣食7成飽佢就夠噶啦。雖然佢要求飲食有變化，例如蔬果糊要日日轉口味先得，但係最少佢都願意食一啲有營養嘅嘢。另外，波波想瞓就瞓，想玩就玩，但係都培養咗固定活動時間，朝早6點同夜晚9點都出嚟放風。波波咁自律，加上主人亦都培養佢嘅規律生活，令佢生活充滿愛，所以波波就可以做一隻開心嘅鼠伯伯啦。不過好可惜嘅係，波波因為年紀大，再加上左邊身生咗粒嘢，所以喺4月中嘅時候佢返咗鼠星啦。希望波波變成小天使，守護愛佢嘅主人啦。雖然2隻鼠鼠伯伯生活喺2個唔同嘅地方，但係相信大家都會發現保持健康飲食同埋唔好打擾鼠鼠嘅作息時間，的確係令倉鼠長壽其中2個重點嚟㗎。最後又到 Q&A 嘅時間啦！上次長影片應承過會答大家留言嘅問題，所以我哋抽咗下面呢條問題答大家㗎。點解鼠鼠細個嗰陣好黐身，11個月大之後就開始唔黐身，俾隻手佢聞就會行開呢？
通常倉鼠係越大越黐人，如果大個咗反而唔黐人嘅話，有可能係主人同佢嘅互動唔夠，唔係每日同佢互動或者抱佢摸佢嘅時間好短，咁就有可能令鼠鼠反而慢慢唔黐人噶啦。另外就係可能喺倉鼠同主人互動嘅過程入面，鼠鼠覺得主人嘅行為令佢唔舒服，例如抱佢嘅方法唔係好啱，主人有啲動作或者聲音嚇親佢等等，都可能會令倉鼠失去信任，唔再黐人噶。如果大家想睇下可以點樣令倉鼠聽我哋講嘢，歡迎撳呢度睇下噶。大家仲有問題嘅話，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，我哋會揀啲留言喺下一條長影片答翻大家噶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